Hello，又到我哋哈娜廚房啦！而家呢，啱啱秋天開始秋涼啦，咁梗係最好就係食炆餸㗎啦。今日會教大家做一個炆排骨，用乜嘢嚟炆？梗係可樂啦，又甜又香嘅可樂，炆餸真係一流啊！咁究竟點樣炆法呢？睇到最尾你就知㗎啦。今日買咗一啲新鮮嘅排骨，一字排排骨呢真係好靚，叫佢斬大嚿啲，因為一陣要嚟炆餸啊嘛。跟住就預備一啲薑，去咗皮嘅薑，同埋一啲蒜頭，仲有一孖支竹喎。另外仲預備一啲葱添。跟住我今日呢就用咗鵪鶉蛋，哇！呢度有24隻㗎。排骨我買咗一啲新鮮嘅排骨，洗乾淨佢。跟住就索乾水，啲水分呢要將佢索乾啲喎。今日啲一字排真係好靚。跟住我哋揾啲水嚟處理下啲枝竹。啲枝竹呢，我哋大約將佢搣成好似一隻手指咁長。然後呢，我哋將佢浸咗水先。咁一陣我哋就可以呢拎落去炆㗎啦。鵪鶉蛋我哋呢將佢攞咗出嚟，輕啲手攞佢出嚟，跟住我哋一陣呢就會放入水裏邊將佢烚熟㗎啦。然後我哋預備一啲薑，啲薑呢要將佢去咗皮，跟住切片，啲片呢可以切厚少少。蒜頭亦都係將佢切咗個尾部，然後你就會好容易剝得開㗎啦。將佢所有嘅蒜頭剝咗皮之後呢，我哋一陣就會成粒咁樣落去炆㗎啦。通常炆餸呢，我哋都唔會將佢切得好碎，或者將佢切片嘅，都係原粒一齊落就得㗎啦。跟住我哋將啲葱切咗個根部。然後就可以將佢切斷㗎啦，都係好似一隻手指咁長度啦。鵪鶉蛋我哋用凍水落鍋，然後烚佢大約10分鐘，跟住將佢剝咗殼之後備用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就燒熱隻鑊，跟住加大約2湯匙嘅油落去，然後我哋就放入排骨，慢慢將兩邊嘅排骨煎香，喺加入去之後呢，唔好馬上喐佢喎。然後我哋加入薑同埋頭先預備好嘅蒜頭，等佢一齊將啲香味爆入啲排骨入邊。跟住我哋先慢慢反下佢，等到佢兩邊都煎到金黃色。如果你覺得個火有啲猛嘅話呢，我哋可以調細少少個火，跟住我呢個時候就可以落入啲調味料啦，豆瓣醬、老抽同埋味淋，跟住再加咗啲白酒落去，然後我加咗啲水，等佢可以炆腍啲排骨先，跟住我哋就將啲排骨撈勻。最尾加入少少嘅生抽，再將佢冚蓋，大約煮佢15分鐘。我哋開返個蓋，跟住加埋頭先我哋嘅鵪鶉蛋落去，然後再加入可樂，跟住就可以冚蓋再炆多15分鐘㗎啦。而家啲排骨已經炆咗30分鐘。跟住我哋再將頭先嘅腐竹加入去，連埋啲葱白，再將佢撈勻咗之後，然後再冚蓋煮多佢15分鐘，跟住就完成㗎啦。你睇下幾靚，排骨已經腍晒啦。而家我就可以將啲麻油加落去啦，跟住連埋啲葱放入落去，再將佢撈勻。跟住你試完味之後呢，就可以加返啲生抽同埋鹽落去，
調完味之後呢，再將佢撈勻，跟住就可以上個煲仔度㗎啦。我今次用煲仔上呢，一陣就會用住個爐燒住個鍋，咁就會熱辣辣啦。哇！你睇下幾靚？如果你都鍾意嘅，快啲今晚試下啦！俾返少少 tips 大家，如果你用嘅係冰鮮排骨，記得將佢出一出水，大約出佢5分鐘左右就得㗎啦。拎去擎乾水之後，就好似我咁樣慢慢煎佢，然後再加味。以後嘅做法就一樣就可以㗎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